好攰啊咁啊！即係唔知咩最近咧不斷瞓覺都係超攰啦。本身今日諗住想去沙灘度，即係行下啲沙啊，踩下啲水咁樣，但係唔得，實在太攰啦。因為如果我今日要去咧，我要來回2個半鐘一程，即係叫做5個鐘係咯，5個鐘來回，大佬冇啊，真係好攰。我去一轉 IKEA， 睇下有咩食有咩買，即係同埋可能喺超市度買少少嘢翻屋企算，因為我而家有個新雪櫃，可以裝到2格嘢。今日天氣超級好，超級曬，27度，熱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但係夜晚咧又會涼啊，凍凍地咁樣。今日出街係真係幾好嘅，同埋我今日出街唔使錢，所以而家去真係好熱啊！哇，個天藍到一個點，而家俾啲雲遮住咗個太陽咧，就好少少光熱啦，幾好。個天真係好靚，我諗翻去柏斯個天，柏斯仲而家等緊巴士啦，架巴士又係咁遲到啊！唉，跟住就太熱，我就紮咗個馬尾。原來唔係架車遲，雖然佢有遲，但係原來係我去錯邊咯。而家要等到20分鐘啊！天啊！因為今日咧又係嗰個咩地鐵唔開啊，所以得火車啊。因為一直咧平時火車都係對面嗰度搭啊嘛，但係嗰度唔係去 Blacktown 嘅，今次去 Blacktown， 原來我等錯邊，2架車俾我，原來望住走咗，唉，心好累。今日星期日啊，仲要等勁耐啊，好慘。跟住搞咗好耐先嚟到 Rose。Rose 係一個華人區啦，又係好多中文。不過我係去 IKEA， 因為 IKEA 係呢度近我多啲。Rose 因為好靚嘅河邊嘅，因為而家去咗餐廳食嘢先，不過其實有啲飽。我覺得冇乜好食喎。即係香港 IKEA 佢有嗰啲牛扒啊、牛扒，即係咩龍蝦湯嗰啲，呢度咩都冇，得肉丸咁算啦。我落去樓下食小食店、小食部嗰度。終於知道點解咧？我啱啱走咗3架車，因為其實我嚟之前我走咗3架車啦。哇！原來呢個 IKEA 今日係唔嚟嗰個嚟咯，因為係超級低頻，好頭痛啊！搞到我啲人好混亂。好混亂啊！好多今日嗰啲人嗰啲能量令到我真係發白，真係好嘔心，勁低頻，勁混亂。可能係因為呢一個區係嗰啲 Asia 亞洲人區，唉好攰啊！原來我真係唔應該嚟 IKEA，即係個天本身已經同我講係咁俾 tips 我，叫我唔好嚟，已經走咗好多間，黐線係完全冇嘢食噶咯，得熱狗、嘢飲、雪糕、薯條。冇啦，食個雪糕，同埋食個熱狗算嘅，得個晚餐，食算。因為我想買佢嗰個肉丸，想食佢呢個芥末醬咯，因為佢嘅芥末醬都幾貴，6蚊1支。想食芥末醬，但我唔記得咗佢條腸係嗰啲花學腸，係算啦，有佢。超難食啊個花學腸，我諗緊點會抌咗佢。真係超難食，你喺嗰個食已經都好核突。食個包可能淨係食個包算，真係超難食，2蚊搞唔掂啊！真係實在太難食，個包都超難食，所以我就唔食啦。有雪筒喺邊？錯過咗雪筒，好難食，成條冇食到一啖條腸。但係個 ice cream 真係好好食，個 ice cream 我寧願食2個 ice cream， 我都唔想食佢嗰個咩漢堡。我本身見佢嗰個芥末醬好天然咧，我諗住佢個熱狗都唔會太差。哇！個芥末醬咯，
嗰啲成分係超天然咯，但係哇，佢嗰個熱狗真係頂。佢個 hot dog 都係有少少化學嘢嘅，唔多，但我都係覺得放棄。我決定買一個 meatball 18蚊，跟住買一個三文魚18蚊，因為佢有幾多嚿？3嚿抵，返屋企煮三文魚。我想講，我以後都唔想去宜家價錢。我買咗個肉丸啦，你睇嘢唔該，肉丸同三文魚啦。跟住佢我想要個急凍袋啦，佢要我買咯，我買咗100幾蚊港紙，跟住佢要我買，我心諗哇，你不如去搶啦 ，freezer bag 都要俾錢。我搭咗2個鐘巴士，救命！其實我今日淨係去 IKEA 度咧，冇做過任何嘢，我就係純粹行咗一轉，買咗個炒嘢嗰個鏟啦，買咗2包嘢食。去 Coles 買咗一個奶，咁樣就4個鐘落嚟。哇！真係唔得，大佬真係唔掂，今鋪真係唔掂。哇！真係好唔掂，我覺得成個人生所有嘢全部用晒去搭車度咯。4個幾鐘咁啊來回，我乜都冇做過，就喺 IKEA 行咗一 round， 買咗少少嘢。跟住食咗少少嘢，跟住就冇晒時間啦。而家已經9點幾，我翻到去仲要煮個三文魚。我啱啱咧喺IKEA 買咗三文魚同埋 meatball 啊嘛，跟住即係嗰啲雪藏嘢啦。哇！已經2個鐘啦，我包嘢，我拎住2個鐘冇放翻入雪櫃，真係好 crazy。我真係未試過可以搭咁耐車翻屋企咯。即係我以前，如果我4個幾鐘來回咧，我係因為我要去第2個州，因為嗰陣我去 Brisbane， 我去 Gold Coast， 我去 Sunshine Coast， 所以我先來回可能5-6個鐘。但係而家我係喺 Sydney， 我而家係 City 咯，我唔係喺嗰啲咩偏遠地區咯，真係黐線！我錄到星星喎，錄唔錄到啊？呢個棵樹睇唔到，呢個位睇唔到，呢個睇唔睇到咧？可以睇唔到。真係唔掂啊！我覺得我真係要住翻 Strathfield 啊，中間嗰啲位啊，頂唔順，真係頂唔順大佬。我真係未試過係，我明明唔係住緊郊區，但係我都係唔係，其實真係郊區嘅，真係算係郊區。星星算啦，嗱咁呢度郊區有個好處，就係星星都比較多嘅。不過呢個位就有少少。嗱，睇下啦，影到都其實係都幾多星星，不過太光，個手機影唔到廢。其實真係好多星星嘅，不過唔知點解 video 咧係真係影唔到，video 係有少少難影到。睇下先，係真係好多星星其實，睇下影唔影到先。video 難影啲。本身係想煎三文魚，但係咧算啦，我決定，因為佢實在太難熟，所以算位數，直接肉丸三文魚麵煮埋一齊。黑暗料理收場完。